咁有啲師兄就話：喂，可唔可以？我有啲師兄話 Roon 好好聲。咁我要裝 Roon 喺個 Synology 嘅時候，咁點裝？咁呢個就係話我哋講嘅第三種情況啦。哇！我想我部 Synology 做埋 Roon server，咁我又唔想花錢再去買部 Mac Mini 啊嗰樣嘢去做啦。咁我就直接用埋我部 Synology 一步過搞掂晒。我又唔使驚我要熄機，又唔使驚我平時我部 notebook 拎走咗出翻公司咧，播唔到歌。咁呢個最簡單嘅話就係話哦，第三個情況。就係話我直接將部裝咗個 Roon server 個 Roon core 喺個 Synology 度，係啦。咁呢個就係第三個步伐，係啦。咁我而家轉翻過嚟俾你啦。係啦，咁跟住咧，當我哋平時要去裝Roon 嘅時候咧，咁你可以喺佢哋官網上面咧就揾到呢條 path 嘅，因為咧。呢條 path 我一陣間俾你，等你可以擺翻上去 comment 嗰度。OK。即係呢個就係喺邊度可以下載咧？嗰個 Roon Core for Synology 或者係QLab 嘅嗰個地址。Roon on NAS 啊？係冇錯，因為咧其實好得意嘅，呢個係一個第三方嘅人士咧去搞嘅。係咩？就唔係 Roon 搞嘅。Roon on NAS 冇錯，即係嗱調翻轉頭，你喺我而家我去翻我部，而家係咪睇緊我部電腦嘅？係啊，而家睇緊你部電腦。係 OK。嗱喺呢度 download 冇錯，喺呢度 down 喺 Roon 個官網上面咧，喺一個 Roon 呢個下載位啊。係。你喺個 Synology 呢度咧，或者係 QLab 裏面咧，佢係下載唔到噶嘛？咁點解咧？係冇㗎。咁佢都係叫你話去咧依一個 quiz 嘅嗰個 website 嗰度嘅啫。咁你撳落去啦。佢就去咗我頭先話 Roon server on NAS 嘅嗰個官網度㗎啦。因為係一個有心人，幾年前咧就幫手將Roon 嘅嗰個嘅 for Linux 嘅版本改裝，改到係可以成為 QLab 啦。華碩嘅 NAS 啦，同埋 Synology 咧都啱使，當然都唔係所有版本嘅，係只有係一啲 Intel CPU 或者係 AMD CPU 嘅版本，先係運行到嘅啫。如果以前 Synology 嗰啲最基礎嗰啲，唔係行 Intel CPU，係行啲 ARM-based CPU 嗰類咧，係裝唔到嘅。係啦，咁你一定要確保你嗰個Synology。係行 Intel 或者 AMD CPU， 即係我哋叫X86又好 X86又好啦，先至可以運行到個 Roon Core 喺上面嘅。呢一個係叫做 Roon on NAS， 冇錯。OK，我而家直接加落去咯。係啦，咁啲師兄就可以直接喺呢度 path 咧，直接下載翻啊。OK， 咁樣。好，咁啊，當佢哋下載咗之後咧。即係我頭先我就喺度已經而家 show 緊你呢個咗啦，係啊。我就已經因為時間關係，我已經下載咗個 Roon server for Synology 嘅。係啦。咁我哋跟住要點做咧？都其實好簡單。咁跟住咧，我哋照喺 Synology 個 manual install 揀翻呢一個嘅 package 咧。揀翻呢個 package，佢話呢個係由第三方人士寫嘅，咁你話OK 就得啦。Save 咁樣。係啦，咁跟住咯喎，咁佢有兩條 path 要你揀嘅，就話你個 Roon server，你個 database 想擺喺邊，咁就最好咧，你未去到依步之前咧，你就喺頭先嗰度 create share folder 嗰度咧，你就生成咗一個嘅 directory 嘅目錄，就叫 Roon server 咁樣。咁樣如果你話不如你話喂，你可唔可以做多次俾我睇啊？可以啊。咁我哋就喺 control panel 裏面，再做 share folder。咁我哋再 create 一個叫做 Roon server。呢個 Roon server 2咯，叫做。係啦，咁樣。跟住，咁
咁我哋 next 係 apply 啦。係。咁跟住喺我哋嘅 package center 裏面，係。咁我哋就撳翻呢度右上角，就係手動作安裝 manual install， 就揀翻我哋頭先啱啱下載咗嗰個 APK。係。咁 open。係。咁 next。係。跟住 OK 啦，係冇錯。咁跟住咧，你話啊，我哋頭先啱啱就生成咗叫 Woon Server 2啊，係。咁我就選擇翻呢度。咁呢度我係做咩㗎？呢度就係話 Woon 咧，其實咧佢哋喺後台管理嘅時候咧，有好多嘅封面啊、嗰啲歌名啊，同埋啲 equalizer 啲大細聲咧，佢都要儲低呢啲資訊嘅。係。我哋有個索引資料庫啊，個 metadata 嘅 database 嘅位置擺喺邊，係。咁就會。依個位置其實就係話俾佢聽，你個 metadata 嘅 database 想擺喺邊度嘅意思。OK。咁跟住第二個目錄就係你個 music library 啦。咁假設你個 music library 係叫 music 嘅，咁我哋就選擇翻嗰度。係。咁就 OK 㗎啦。係。咁你就照撳 next 落去，一路行就得㗎啦。係。冇特別，只係我哋其實裝嘅時候，只係需要做兩樣嘢，就係揀選翻嗰個 Woon 嘅 metadata database 喺邊度，同埋你啲音樂檔係擺喺邊個第一處就得啦。其實我哋頭先只係選擇咗兩樣嘢啫嘛。一個就係 metadata database install 喺邊度，同埋你啲 music files 擺喺邊度。係。哦，呢一度我就係呢一個已經可以又再另外 keep 出嚟，又再分享喎呢個，係咪？點樣將個 Woon喺個 server 嗰度？明白。係。無端諗到啫，明白。好短啫嘛呢啲，好短㗎咋。係，起碼唔使聽頭先前面嗰啲嘢啊嘛。明白，即係呢度其實係呢度獨立係一段仔嚟㗎。呢度呢15分鐘。好 OK。咁頭先佢就提及咧，就叫我哋喺翻頭先嗰度咧，佢裝嘅時候就有樣嘢要提翻我哋嘅。就叫我哋喺 file station 裏面啦，將我哋頭先 Woon Server property 嗰度有個位叫 permission 嘅，set 翻做 Woon Server 呢個 group 嘅嘢咧，係可以 read 同埋 write 咁樣咯。咁如果我哋而家依次啱啱我哋頭先生成嗰個唔係 Woon Server 啊嘛，係 Woon Server 2啊嘛。咁亦都係大同小異啦。咁我哋又要喺呢度 make sure Woon Server 依個 user 係可以有閱讀嘅權限同埋寫入嘅權限先得嘅。係啦 ，make sure 如果Woon Server 依個 user 冇喺依個頭先我哋啱啱生成嗰個裏面咧，咁唔係 default 嘅咩？啊唔係㗎，唔係㗎，我驚唔係 default 啫。如果唔係 default 咧，你有時點解會寫個 metadata 嘅 database 會建立唔到啊？OK。或者係話你話佢點解讀唔到 music 嗰個 share folder？咁你就話就有嗱，譬如話 music 嗰個 share folder 啦，我哋 right click 翻佢先，右鍵滑鼠裏面右按鍵，揀選翻內容 properties 嗰個選項，選擇翻permission，係啦，即係嗰個權限嗰度，make sure Woon Server 最少有 read 嘅權限。其實你可以俾埋 write 嘅權限都唔係好大鑊嘅，即係你話假設個 Woon Server 嗰個 user 有依兩個目錄嘅權限，邊兩個目錄啊？我再 recap 多次啦，就係 music 啦，就係我哋啲檔案擺喺邊度啦，啲音樂檔，同埋頭先我哋啱啱生成咗咪個 Woon Server 2嘅，咁呢兩個權限佢都係 read write 咧，基本上佢就即係話佢所有嘅索引就可以有地方寫落去。第二方面就係佢知道喺邊度讀檔案，係啦，咁 OK 晒㗎啦。OK，完㗎啦。跟住我哋其實理論上咧，當佢啟動咗之後咧，我哋喺個 Woon 裏面，咁假設因為時間關係啦，咁我哋假設我哋喺依部電腦裏面就有個 Woon Client 已經裝咗㗎啦。咁你哋依個就可以喺 Woon 嘅網站上面免費下載嘅。咁就已經見到有一隻Synology 咧嘅 Woon Server叫 High-ND NAS。即係喺嗰個做咗頭先個步驟，裝咗個 Woon Core 喺個 Synology度，係裝咗之後，咁跟住我一開個 Woon Client 就會見到㗎啦。冇錯，咩都唔使做㗎啦。OK。你見到我哋其實頭先冇做過其他嘢㗎啦嘛。係啊。我哋淨係撳 Next 啫嘛。係啊。